大家好，歡迎大家繼續收聽懶人多口水，懶人多廢話，我係保羅。今日所講嘅題目呢，就係呢世界盃話當年啊，但係今集呢，我就唔係講波經嘅，所以如果呢大家各位聽眾啊想聽波經嘅話呢，可以呢即刻熄咗佢啦。我呢保羅我呢係唔踢波嘅，睇波呢都係4年一次睇世界盃，可能係16強啊、8強啊。跟住就睇4強冠亞季咁樣咯，所以咧我對足球咧就一竅不通嘅。不過起碼我知道咩嘢越位啦，但係其他嗰啲咩人名啊、球技啊嗰啲咧，我係完全就唔識嘅。咁我今日想講咩咧？就係咧話説啊，雖然我4年睇一次咧，咁咧但係咧以前咧後生嘅時候咧讀書啊，或者啱啱出嚟做嘢未結婚。未有細路仔之前咧，就諗翻起以前咧都幾開心。雖然我唔踢波啊，又平時好少睇聯賽啦，就係睇4年一次嘅世界盃。但係咧諗翻起以前咧，就同啲朋友咧一齊通宵睇波，甚至乎咧去出街睇波。咁最印象深刻咧，就即係好多都印象深刻嘅。咁有兩三單咧印象深比較多啲咧，就係咧去觀塘一間車仔麵鋪，咁食佢哋嘅套餐，一個麵同一杯嘢飲，咁你就可以睇成晚噶啦。咁對我嚟講咧，就即係比較深刻啲嘅，因為我好少睇波啊嘛，同埋咧咁同啲friend 一齊，咁而家好少同佢哋一齊啦。一齊睇波，就我其實即咩都唔識嘅，即係睇咯，咁踢咯，即係大家起哄咪一齊起哄咯。都幾開心嘅，而家諗翻起都好 enjoy 同啲朋友一齊睇波。咁以前又會睇籃球啦，睇 NBA 啊，佢哋睇決賽周啊，咁嗰啲都好好睇嘅。另外就係去同朋友屋企睇通宵波啦。咁其實咧佢同餐廳嗰啲一樣，因為以前咧你係得收費電視嗰啲體育台，你先會睇到世界盃或者啲聯賽。要去到決賽啦，或者去到啲好重要嘅，譬如中國隊，又或者啲好出名嘅隊咧，免費電視台你先會播嘅啫。所以其實咧最主要咧就係屋企人個阿爸踢唔踢波嘅啫。如果個阿爸踢波咧，就會買啲要俾錢嗰啲收費電視啦，咁樣體育台啦，咁樣睇波啦。如果啲細路仔中意踢波、中意睇波咧，其實咧我哋嗰個年代啦，唔係咁多阿爸阿媽會俾錢睇啲收費電視啊，即係嗰時好少阿爸阿媽真係會揞錢出嚟俾你睇啲體育台嘅。所以咧都唔多機會啦。就算我去酒吧飲酒咧，其實我同啲 friend 都係傾偈多嘅。好少去為咗特登睇波去飲酒，就唔會咯。咁通常去朋友屋企啊，或者去啲茶餐廳嗰度睇。不過茶餐廳都係一次半次，最多都係可能買個外賣上個朋友屋企睇波，因為比較即係自在啲啊。咁依家咧其實咧我就唔知依家啲後生仔係咪啦，因為我依家有細路仔啊，就本身又唔睇開波咧，其實咧都好少呢啲活動，對我嚟講就冇絕緣啊！呢啲活動對我嚟講絕緣。但係咧我就諗下依家其實網上面咁多渠道啦，同埋嗰個費用都好平啊。咁依家啲人仲會唔會去出街睇波咧？去茶餐廳食飯睇波咧？一齊聚埋一齊，或者以前即係依家嗰間車仔麵鋪，我唔知仲喺邊度啊？唔知執咗未啊？仲會唔會整啲咁嘅噱頭咧？我諗就買少見少啊，即係鋪頭都早閂。我覺得以前觀塘 APM 啊，都會播個銀幕會播電視睇嘅，即係
依家唔知咯，依家都冇乜留意呢啲，幾好氣氛。即係雖然我自己又唔係睇波嘅，就幾好氣氛嘅。咁講下講下，我就想講點解咧有啲地區嗰啲比賽啦，啲球隊啦攞咗冠軍就花車巡遊啊，仲要警察封路啊，跟住咧鋪頭唔開啊，附近啲公司唔開喎，即係一齊去慶祝，即係嗰隊波咧喺嗰個城市啦，嗰個鎮嚟講咧就好難得去攞冠軍啊，所以咧就普天同慶，就唔開工啊，大家一齊上街慶祝啊！咁我諗下，香港有冇試過咧？我真係冇諗過，應該就冇試過啦。山神攞第一面金牌都係要返工嘅啫，咩天鴿山竹，大家落咗波都係搏命返工嘅啫，甚至乎有呢個李氏力場，夜晚掛8號啦，朝早咧5點前就落波，又係要返工，即係我從來都未試過咧，因為慶祝某嘢或者咧天災延長啲，然後咧就唔使返工啊，返學啦咁。我哋呢邊亞洲地區咧就真係冇嘅。就算你話因為冇踢波啫，咁亞洲地區都有其他運動㗎，即係攞羽毛球啊、乒乓波嗰啲，或者體操嗰啲都有啊，都如常開工嘅喎，都如常去工作嘅喎。咁啊，即係好一個反邏輯啦。點解咧？香港就揾到錢啦，唔賺一日錢得唔得咧？咁人哋啲歐美地區可能不嬲都冇乜錢喎，佢應該要揾多啲錢喎，但係佢又願意停1日半日咧去慶祝嘅喎，咁樣係咪好唔 make sense 咧？即係好似有個例子咧，你會覺得又好似好合理喎。嗰啲冇乜錢嘅人咧，使錢就豪爽啲，瀟灑啲嘅喎。有少少錢啊，有嗰啲咧就驚住喎，好審慎用錢嘅喎，係咪咁樣咧？所以我覺得咧，呢個文化環境啊，習慣咧都好唔同嘅。唔知我哋幾時就可以為咗慶祝某啲嘢而即係non-official喎。其實嗰啲係non-official嘅放假，唔係因為7一回歸啊、國慶啊，或者係啲勞動節咧嗰啲特定嘅紅日喎，係因為某啲成就某啲傳承開心嘅事而休息一日咧。我哋香港會唔會有朝一日去到呢一度咧？去到呢一步咧？係又會係因咩事而休息咧？其實都幾有趣。不過我諗一個好商業啊，或者現實啊，或者揾錢賺錢為主嘅社會咧，其實就比較難啲。不過睇下咯，睇下將來會唔會咯。好，今日分享到咁多，歡迎大家繼續收聽。